大家好，我係梁老師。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飲食習慣對孩子學習能力同態度嘅影響，同埋我自己呢喺小朋友啦改變飲食習慣之後嘅一啲嘅觀察同埋發現嘅。我自己嘅小朋友呢喺1歲9個月嘅時候呢，就已經入讀全日制嘅嬰兒園噶啦。咁嬰兒園呢，將我個小朋友照顧得好好噶。我8點半就將個小朋友送到嬰兒園啦，4點幾呢先接返佢。咁嬰兒園提供早餐啦、點心啦、午餐啦、下午茶啦。咁小朋友係食得好健康，亦都好有營養，食材亦都係純天然嘅。佢哋會計算過澱粉質啊、蛋白質啊、纖維啊，有魚啊、有肉啊、有菜啊、有雞蛋啊咁樣，又有生果啊、點心。我唔需要擔心呢小朋友夠唔夠營養嘅，因為佢哋計過晒嘅，亦都唔需要擔心我小朋友呢會唔會攝取過多嘅油鹽糖。咁我哋讀嘅幼稚園呢都係全日制嘅，學校嘅膳食都係令我非常之放心。佢早餐啦，早上會有點心午餐啦，午餐都好有營養。咁瞓完晏覺之後呢，都會有下午茶嘅。咁佢喺學校食早餐啦、午餐啦，我都係4點幾先接佢。咁學校亦都採用非常天然嘅食材啦，營養比例都好均衡。咁就算佢放學之後需要食少少嘢嚟充飢啦，我都會做一啲手作嘅餅乾低糖嘅小蛋糕咁俾佢嘅。咁喺香港嘅時候呢，我對小朋友嘅飲食係冇太大嘅擔心㗎。嗱，咁呢種嘅飲食習慣呢，喺移英之後就有所改變咯。啱到步嘅2個月呢，我哋係喺親戚屋企住嘅。咁喺人哋屋企呢，自己煮嘢食嘅話呢，就喧賓奪主啦。咁人哋屋企嘅廚房、人哋屋企嘅餐桌、人哋嘅食物，我哋係唔能夠有意見噶嘛。咁人哋食乜，我哋就食乜啦。咁親戚就俾我哋早嚟到英國嘅，佢哋小朋友呢，已經係好適應英國嗰種嘅飲食文化噶啦。咁我以前個女係食通粉燕麥糊番薯呢啲做早餐嘅，但係我親戚屋企呢嘅小朋友呢係食朱古力醬茶麵包榛子醬茶麵包非常甜嗰啲朱古力棒食呢啲高糖嘅食物，會飲朱古力咁樣嘅。咁冇辦法啦，我個女喺人哋屋企咁，如果唔食就冇得食噶啦，咁就要食呢啲咯咁樣。咁漸漸地呢，我個女呢就已經習慣咗呢一種嘅早餐啦。咁晏晝喺學校又食乜呢？咁從 nursery 到小學2年班呢，學校都會提供免費嘅午餐嘅。佢哋食啲乜呢？薄餅啦、三文治啦、包啦、焗薯啦，會有肉嘅，但係都係啲香腸煙肉火腿呢啲啦。會有牛肉，會有雞肉嘅，但係就唔多啦。佢哋嘅餐單上面都有飯同意粉嘅，但係非常少量嘅，幾條麵仔咁樣啦。因為佢哋聲稱佢哋嗰個嘅午餐係有唔同嘅營養喎，所以每餐都有水果，亦都有甜品嘅，譬如雪糕或者乳酪小蛋糕咁樣嘅。咁其實好多小朋友呢，因為掛住玩啦，食咗幾啖呢，就全部送晒垃圾桶噶啦。問啲lunch lady 啦，佢哋會知噶啦，根本都係倒晒垃圾桶噶。咁我都見過學校有啲相影翻嚟啦，影佢哋食飯嘅情景啦。話佢哋嗰啲午餐真係份量少得可憐啊，加上又冇乜營養啦有時會食 fish and chips 咁樣咁食得多都唔會飽咯咁個影響係點呢？我個女呢，放學之後呢，就成日嗌好肚餓，好肚餓，咁就搏命呢，就揾零食噶啦。食完2塊餅啦，都仲好肚餓食塊朱古力啦，都仲好肚餓咁就個人好煩躁，好掹整，就成日嗌我，梗係唔想佢食咁多呢啲咁嘅嘢啦。呢啲嘢係唔健康噶嘛，同埋高糖高鹽啦。
咁就唯有提前開飯啦。咁其實到咗食飯時間，因為食得太多甜嘢，佢又唔係好有胃口想食噶咯。咁我漸漸係觀察到呢，佢嗰啲情緒就同專注力呢，都係因為食得唔夠飽啦，而唔係太好啊。成日就嗌肚餓啦，咁有啲時間叫佢睇書啊，或者係做功課，都掹掹整整就成日就肚餓，成日就揾零食嘅。到咗正餐時間呢，就冇正正經經食嘅。咁英國人嘅飲食習慣呢，我本人都覺得係咁嘅。但正餐就冇食飽啦，佢哋正餐都係食個三文治，係好輕食啦，跟住食片薯片，飲杯咖啡，咁就一餐噶啦。但係食完之後仲會繼續食朱古力啊、餅啊咁樣啦，就正餐食唔飽啦，食零食啦，零食又當正餐啦，正餐其實又係食零食啦。咁所以就解釋到點解咁多嘅肥胖嘅問題啦？英國青少年人就有性早熟嘅問題啦，啲煎炸嘢食太多嘛，佢哋學校都會提供fish and chips 啊、炸雞啊、炸薯條呢啲啦。佢哋食太多嗰啲嘅甜食，佢哋嗰啲蛋糕明明已經有糖，仲要加啲好甜嘅 cream 上去，先至覺得係甜嘅。加上佢哋飲奶茶咖啡都會用奶啦。咁樣嗱，如果我可以嘅話，可能嘅話咧，我寧願自己辛苦啲，每日準備午餐俾個女嘅。咁其實佢到小三嘅時候咧，就可以自己選擇帶午餐，還是係食學校嘅午餐嘅啦。咁到時我一定會咧盡我所能咧，就提供比較好嘅午餐俾佢啦。因為而家學校係有提供噶嘛，咁學校煮咗會，如果唔食就好浪費啦。咁所以有陣時，如果我個女真係揀唔到想食嘅，咁我就會煮俾佢咯。每個禮拜有一日咁樣，佢係揀唔到嘅，咁我都要煮。但係真係太辛苦啦，我都會好攰，同埋好早起身，咁就唯有係盡量係喺屋企嗰兩餐啦，早餐同埋晚餐咧，俾佢食得好啲。咁我自己咧都曾經喺中學裏邊工作過啦，咁觀察到呢度嘅中學提供嘅食物咧，我真係會用慘不忍睹嚟形容㗎。學校都係提供薄餅啊、炸魚啊、炸雞啊、炸薯條啊、漢堡包、冬甩啊、muffin 啊呢啲嘢嘅啫。正正經經嘅飯咧同意粉其實係有嘅，但係咧嗰啲中學生係唔中意食㗎，冇乜人會揀意粉飯嚟做午餐嘅。佢哋冇好好咁食飯呢個習慣嘅。學校好多時係唔夠地方俾佢哋正正經經坐喺度食，佢哋就會要喺地上邊坐喺地上面食啦，或者會拎住嗰個包一路行一路好匆忙咁嚼完就算咯。咁我覺得用叉又用碟要吉啊要筆啊好麻煩，所以寧願有啲可以攞喺手就嚼咗佢，唔使用餐具啊嘛，就食。咁樣嘅貪方便啦，咁樣同埋佢哋好似好多活動咁樣嘅嚇，有陣時會練樂器啊，有陣時會見老師啊，因為個食飯時間係短，好短嘅，比我哋香港嘅中學嘅食飯時間係短嘅，所以佢要同時做好多嘢，又要排隊買嘢食啦、食飯啦、去廁所啦，咁所以又要有陣時會有啲學習嘅，譬如拔尖保底班啊，或者見老師呢啲。可能喺9個字之內要做晒，所以其實係好匆忙嘅。咁有啲中學生會自備午膳嘅，但係自備午膳呢嗰啲嘅食物嘅內容都係乏善足陳嘅。我見過，我當值嘅時候都見過啦。有啲學生係食一杯朱古力 mousse 咁樣當一餐嘅啦，一隻 muffin 都係食嗰類嘢咯。咁太甜嘅食物呢，其實會令到個小朋友興奮啦，係活躍咯。其實又唔會飽嘅嗰啲嘢，越食係只會越餓咯。咁就不斷刺激自己好活躍好嘢，咁個精神狀況咧喺到晏晝咧就會好即係跌晒鑊，同埋成日諗住放學啊，成日諗住好快放學冇心機上堂啦嚇，同埋係唔夠飽就想食嘢啦咁所以個秩序問題去到中午之後咧會比較係嚴重啲。
咁有見及此啦，我最近係為個女咧嘅飲食習慣進行咗一個大改革嘅。首先係從早餐開始啦，以前都會接受俾佢食甜包啦，食一啲即係譬如 sausage roll，佢哋啲好興食香腸卷啊嗰啲咁。但係我覺得唔可以再俾個女咁樣食法噶啦，即係要佢一定會飲牛奶，因為佢中意飲牛奶嘅。咁唔食甜麵包啦，而家每日係食一隻水煮蛋，即係烚蛋啦，有豐富嘅蛋白質啦，亦都有飽肚感嘅。有陣時會加隻香蕉，再加片多士啦。嗱，我知道咁樣嘅早餐未必係最完美嘅，但係希望佢慢慢接受到嚇唔好再食甜包，唔好再食嗰啲加工嘅肉類啦。希望佢調節到自己可以食全麥嘅麵包咧，番薯或者燕麥糊，即係去翻佢嬰兒園同埋咧幼稚園嘅階段食翻呢啲先至係最正常、最健康嘅早餐嘅。咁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我覺得佢嘅專注力係有提升嘅。我哋係屬於比較早起嘅一族啦。佢食完早餐之後，我哋仲有好多時間先出門口翻學㗎。佢會自己揾書睇，可以好安靜咁睇書啦。又或者佢主動嘅話有冇啲練習可以做，佢自己揭，因為我每日規定佢係中英數練習都係要做嘅，而唔係話食完就扎扎跳咁樣樣咯。咁午餐就冇得講啦，因為係學校提供啦嚇。咁如果真係揀唔到嘅，我會即係整飯盒俾佢帶啦。咁放學後啦，我都要限制佢唔好食太多甜食。如果真係有時間，我就會整低糖蛋糕啊、蔬菜薯餅啊、燕麥餅呢一類比較健康嘅嘢。但係如果嗰日咧真係咁啱係唔得閒啦，咁冇辦法啦，就食街嗰啲嘅提供即係市售嘅餅乾咯。咁其實佢翻屋企之後就好快就沖涼，沖完涼之後會睇陣書，俾佢食少少生果咯嚇。咁我就又盡量將個晚餐提前啦，大概係5點幾啊就食晚餐嘅。如果唔係咧，佢又肚餓就要想食嘢噶啦。咁如此一嚟咧，就會令到佢食太多垃圾食物，又係去翻以前啦，食太多垃圾食物，到正餐嘅時候就冇心機食。咁都係啦，除咗即係為咗佢健康之外，我哋一家人都需要嘅配合啦，唔好食咁多醃製同埋加工嘅嘢，盡量係以清炒、清蒸、白烚、低鹽、烤焗為主。希望個女係食得開心、健康，同埋係精力充沛咧，咁嚟到去學習嘅。我發現係咁樣持續咗一大輪之後咧，佢係可以至少個專注力啦係集中咗，同埋冇咁成日扎扎跳啊，同埋情緒穩定啲嘅。佢唔成日掛住唔夠飽啊，唔夠飽就係咁嗌肚餓，又冇心機做嘢噶啦。所以一定要飽，同埋咧一定要夠營養。咁我感恩啦，佢仍然係喺班上面嘅精英組啦。咁希望佢呢種學習嘅態度啦、飲食嘅習慣可以持之以恆啦。同埋最近佢係開始大量嘅閱讀嗰啲 chapter books 噶啦嚇。其實英文就相比中文比較容易啦。佢2年班去睇 chapter books，我諗中文就香港學生都難㗎啦，即係要睇啲橋梁書啦，先至慢慢過渡到完全有文字。但係我女已經可以完全睇文字嘅書啦。咁我都俾佢開始接觸 Shakespeare 嘅作品啦，當然係簡化版啦嚇。有啲人物關係比較複雜啲，同埋情節係比較係錯綜複雜啲嘅。但係佢已經可以讀到晒裏邊嗰啲文字。咁每日都要應付好多嘅課業啦，我都會繼續教佢中文啦、操練數學啦，咁佢都係應付到嘅。咁所以我呢個分享其實係好想話俾大家聽咧，飲食習慣咧對小朋友影響好大㗎。咁我能夠理解父母即係忙嘅嘢已經好多，尤其是喺呢一度啦，冇支援啦，樣嘢要自己做啊、自己煮啊、自己洗啊、自己切啊，嚇係好辛苦。又返工啊，又要搞花園啊，有啲係養寵物啊，咁樣好忙嘅。
但都希望關注小朋友嗰個飲食，希望佢哋都食得有營養有健康啦。咁我自己都有一啲突破㗎。其實我一直都有飲用咖啡或者奶茶嘅習慣。好多年前呢，曾經試過一日呢需要飲到3-4杯，唔飲嘅話係會頭痛。咁其實我知意識到咧自己係需要戒嘅時候，都有飲咗成十幾年啦。由一日3-4杯去到一杯都唔飲啦，嗰個過程咧非常折磨，就好似戒毒咁樣。頭幾日就全身發冷發熱啊，流鼻水啊，頭痛啊咁樣。咁捱過咗5-6日之後，我知道可以戒甩啦咁樣。但係幾年前呢，就因為壓力開始大啦，又飲翻喎。飲多過一杯都唔好噶啦，即係冇以前咁多啦，但係多過一杯都唔好啦。咁舊年又開始覺得要戒下咯。今次呢，就唔係嗰種唔舒服法，係有3-4日都係全身腰酸背痛、頭暈頭痛。咁戒咗一段時間之後呢，就限制自己啦，每日最多一杯啦，唔好多過一杯啦。咁就最近因為食嗰啲敏感藥啦，我唔想嗰啲咖啡因干擾到啲藥物嘅產生作用，又開始係戒咖啡啦。因為本身唔係飲得多嘅，所以今次算係戒得比較輕鬆。我發現戒咖啡奶茶真係一個 lifelong struggle 嚟嘅，真係長期爭戰啊！戒完冇幾耐，以為 OK 啦，咁又飲翻，飲咗冇幾耐，又想戒下，即係長期爭戰啦。今次戒得比較輕鬆，而且我發現自己精神係好咗，同埋個皮膚都光滑咗，冇咁暗啞嘅。因為冇飲咖啡啦，就多咗空間試下一啲無咖啡因嘅花草茶，可以為我啲生活帶嚟一啲新意啦，同埋咧享受到唔同嘅花草茶咧係唔同嘅果效，譬如玫瑰花啦、解鬱啦。南非國寶茶，比較溫性啲嘅嚇，佢個感覺好似紅茶，但係佢冇咖啡因，所以又有少少似普洱咁樣啦。覺得有啲味啦，有啲味道，同埋溫性嘅，譬如女性週期性不適啊，飲都唔會太大影響咯。咁又飲下洋甘菊啊，對於穩定個情緒啊都好有幫助噶。咁我都呼籲啦，即係如果有飲咖啡奶茶嘅朋友，我都呼籲建議唔好飲咁多，亦都真係注意養生啦。呢度啲人就呢度就係好難戒，就係因為一開會就啲人就推晒啲咖啡奶茶出嚟，有啲咩聚會啊 ，even 係interview 啊 ，even 係家長會啊，都推一大堆咖啡奶茶嚟。咁我有個朋友就同我講，佢係英國人嚟嘅。佢就話：你喺呢度唔飲奶茶咖啡，你係生活唔到㗎喎，咁樣。但係我真係唔想受制於太多嘅咖啡奶茶咯。我而家係學識飲無咖啡因嘅花草茶，發現啲牙齒因為冇飲咁深色嘅茶咧，都係冇咁多漬㗎喎。係啦，所以係咯，希望健康嘅生活習慣、飲食習慣，希望能夠持之以恆啦。我分享到呢度啦，希望幫到大家啦。